喂，燒咗啊！我哋係一半食燒肉。老婆話冷氣細個，等我試下。老婆係細個玩咩先？我唔識睇，講咩啊？又見呢個可以食呢個。我好肚餓，想食好多牛肉都燒咗。哎呀，我唔識煮。Oh no, game over！要做咩啊 ？Hit 終於明啦！死咗啦，再嚟過啦，唔放棄贏啊！哇，呢個好難喎，睇下我幾叻，唔識睇，應該係咁玩嘅。Taki 生日快樂，呢個係咪 Taki？佢唔開心啊，好搞笑啊！我係德國，冇玩過呢啲 game。你哋細個嗰陣玩啲咩啊？comment 俾我。